早晨，大家好，我嚟自香港蜻蜓隊總會，以前嘅學校嘅資深教育隊員。今日嘅2026年5月2號，九龍區全港馬蹄日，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哋香港蜻蜓隊總會嘅隊員教官。而家開始去馬蹄啊，朝早7點半至中午12點半。就喺九龍區嗰邊可以見到我哋一班蜻蜓隊總會嘅隊員同埋教官、資深嘅領袖，多多支持，多謝無虛。咁我而家開始馬蹄啊，好，拜拜。先生可以幫我哋買先生可以幫我哋買先，我哋嚟自蜻蜓隊總會。早晨，你好，盧哥先生可唔可以幫我哋買支旗啊？我哋嚟自香港蜻蜓隊總會。多謝晒支持，唔好意思啊，多謝晒。好啊，我中意比較少。早晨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買支旗？早晨，你好啊，你可以幫我買支旗啊？我哋嚟自蜻蜓隊總會啊。香港蜻蜓隊總會啊，今日馬蹄九龍區啊，你自己擺落去啦。我唔好意思，我唔可以擺得，可以擺得。係。擺之前我認不過你要面對我去擺，我要面對你去交易之外嘅。早晨，唔好意思啊，早晨，祝你健康，多謝晒支持，多謝晒。早晨，你可唔可以幫手買支旗？早晨，你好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手買支旗？多謝晒。早晨，你好啊，小哥哥，你幫手買支旗，我哋蜻蜓隊總會。早晨，你好啊，盤哥，可唔可以幫手買支旗？早晨，你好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手買支旗？香港蜻蜓隊總會啊！你好啊，媽媽嚟嘅，我對上日，身體健康啊！跟住就你咯，係嘛？你係應該嘅，係嘛？早晨你好，可以幫手買支旗？我哋嚟自香港蜻蜓隊總會啊。早晨你好啊，可以幫手買支旗？早晨你好，可唔可以幫手買支旗啊？可以。早晨你好，可唔可以幫手買支旗？我哋嚟自香港蜻蜓隊總會啊。早晨你好啊。早晨，叔叔，可唔可以幫手買支旗啊？好啊，身體健康啊！唔好意思啊。見到有係啦，其實冇問題嘅，當時冇問題。唔係啊，即係
我同佢講聲啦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啊？早晨你好啊，姐姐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嚟嘅？星期日仲冇通過星期日。係呢度，我呢隻飛住。好，唔該晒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哦，呢隻。我哋。呢個我可以嘅一條佢就自己啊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早晨你好，依可以哦，你多謝晒，我話真係要收。早晨你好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你多謝晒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哦，多謝你。早晨你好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早晨你好啊，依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早晨你好啊，姐姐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早晨你好啊，如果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我哋嚟自香港星期嘅同事啊。哦，多謝晒支持啊，多謝晒，咁樣嚟。好。好嘅，多謝晒支持，多謝晒，好啊，真係健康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嘅？哦，咁樣嚟嘅。哦，好嘅。哦，你多謝晒。早晨，如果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嘅？早晨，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嘅？早晨你好。早晨你好啊，哦，你多謝支持。早晨你好啊，好，好，多謝支持啊，好啊，真係見到。早晨你好啊，如果我可以幫十萬字？好啊好啊，你嘅多謝支持啊，多謝晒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十萬字？早
晨姨你好啊，早晨，可以幫手啊？香港先嚟隊做好啊。哦，好啊，都好快。好啊。早晨你好啊，我哋香港星期隊做好嘛？我諮詢會員之前我係隊用，我咁樣晒啊。早晨，伯伯你好，可唔可以幫手話知你啊？哦，幾多謝。早晨你好，可唔可以幫手話知你？你早晨你話咦，可唔可以幫手話知你？早晨你好啊，伯伯，可唔可以幫手話知你？我哋係醫生幫手嚟嘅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手問自己啊？你多謝，多謝支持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手問自己啊？早晨啊，你好啊，我嚟自都冇咩仔喺度啊！幾月？啊，阿超啊！好啊好啊，多謝支持啊，多謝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手問自己啊？香港星期隊總會。早晨你好姨。香港星期隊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手問自己啊？香港星期隊總會。早晨你好啊，可唔可以幫手問自己？係今日香港星期隊總會5月2號今日全港賣旗喺九龍區，我身處喺醫學彩園坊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。我本身係以前學校嘅資深救隊員，等而家開始正式去賣旗啊！我唔需要大家，只有中午12點半，至到中午12點半，多謝晒支持，多謝晒。